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一個南瓜啦，咁好明顯我哋今集係做南瓜嘅，今集就會做素南瓜湯。咁呢個南瓜係街市買翻嚟嘅，咁都幾平嘅，跟住30蚊左右嘅已經有一個啦，佢係斷稱嘅啫，佢哋都係。南瓜就有好多隻，常見就2款，一隻葫蘆瓜，另外一隻就呢支綠皮南瓜。你可以 mix 嘅，或者你可以用單一隻南瓜都可以嘅。我哋而家咧就會係先攞個南瓜去焗一焗嘅，咁焗之前我哋會洗乾淨咗個外皮，然後切開佢，將入邊啲籽攞翻出嚟先嘅。洗完之後就可以開南瓜啦。有啲人可能會覺得開南瓜好辛苦，因為要劈開佢。其實開南瓜你唔使劈嘅，我哋用麵包刀鋸開佢就得噶啦。先鋸開佢做4角先啦，然後將南瓜籽刮晒出嚟。啲衣咧你可以唔使刮得咁乾淨嘅，因為一陣間焗完之後咧打溶噶啦。係最主要啲籽咧，我哋一定要刮晒出嚟啫。開完南瓜之後，我哋會準備個盤，上面擺隻籽，然後將啲南瓜擺落去，開口向上，喺上邊淋少少油，然之後再反翻轉。因為咧個焗爐有限啊，空間要開多一刀啊，大嗰嚿最好咧就係肉對肉咁疊住啦。擺晒落盤之後，我哋就會冚多塊石子喺上邊，跟住就可以擺入焗爐啦。我哋就會用210度去焗佢大概半個鐘至1個鐘，焗到南瓜啲肉係腍咗為止嘅。點解我哋會用焗爐去焗個南瓜咧？因為等佢個南瓜咧可以焗熟佢啊，咁你個味咧就會更加濃郁啊。點解我哋唔將佢煮咧，直接擺落水度？因為你煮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南瓜肉嘅味咧就會落晒喺水嗰度，就會嘥好多時間去濃縮翻個味道啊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就會將個南瓜焗咗佢，然之後我哋 blend 就得噶啦。咁啊，而家等佢慢慢焗先啦。之後我哋就會用1升嘅水去煮我哋頭先南瓜籽啦，凍水落。連埋頭先啲衣，呢個水我就會加翻落去嗰個南瓜肉嗰度 blend， 咁佢就會更加濃郁嘅味道。個煲有啲滿，換個先。滾啦，咁我哋咧就轉細火，等佢慢慢 simmering， 大概半個鐘就可以噶啦。而家已經半個鐘啦，煮咗就可以過篩，夾翻晒所有南瓜籽出嚟啦。呢個南瓜水我哋一陣間就會倒埋落去一齊 blend 嘅，咁令到個味道更加濃郁。為咗令到個南瓜湯可以更加 creamy 嘅咧，我哋就會落 coconut milk 嘅。咁我哋就唔會用 cream， 因為我哋今次係做素湯。coconut milk 咧，其實佢係唔會有奶喺入邊啊。雖然佢有個 milk，但係其實製造過程係點咧？椰子肉同埋水 blend 埋一齊，就成為咗椰奶。後邊亦都可以睇得到嘅，佢又其實係得椰子提取物、水同埋一啲穩定劑嘅啫，純粹係得椰子嘅成分嘅啫。用之前咧，我哋亦都會再加啲香茅落去，一齊煮佢一陣嘅。先煮佢大概15分鐘先，等香茅嘅味可以入到落去呢個 coconut milk 嗰度，然後再擺落去個南瓜嗰度一齊再煮。咁佢就會形成咗我哋個南瓜湯噶。用香茅嘅話咧，我哋就唔會用最外層嘅，先會切咗個尾啦、頭啦，將佢最外層嘅皮剝咗佢，然後盡量切短少少。跟住我哋就會揾個刀背剁一剁，因為其實咁樣剁咧係剁鬆咗啲纖維，等佢入邊啲味出到嚟啊。如果你唔剁咧，你啲味係出得冇咁好噶。咁你剁鬆咗纖維之後咧，剁嘅時候你已經聞到好大陣香茅味出緊嚟噶啦。先將香茅擺落去啦，將罐椰奶倒落去。先煲滾佢，然後再細火simmering大約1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南瓜已經焗咗1個鐘啦，咁我攞翻佢出嚟。見到個南瓜係好熱嘅，咁我哋攞支針吉一吉落啲南瓜肉嗰度，都好輕鬆可以穿得過噶啦，已經淋晒噶啦，連皮都可以吉得穿。你冚翻張錫紙，由佢焗一陣先。等佢變暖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南瓜肉起咗出嚟噶啦。椰奶咧就滾啦，開始，咁我哋轉細火simmering佢。另外我哋會需要多1嚿薑仔嘅，先將呢嚿薑切粒先，會擺落去同個南瓜一齊 blend 嘅，就係咁樣樣。而家又煮咗15分鐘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熄火。其實你見佢結咗好多噶啦，因為佢係濃縮咗，先夾翻啲香茅出嚟先。而家你聞到個椰奶咧，其實已經有好大陣香茅嘅味噶啦。另外擺開佢先，呢個南瓜肉好簡單嘅啫。我而家只需要用隻根去刮佢出嚟得噶啦。咁仲有啲南瓜籽咧，就唔好擺埋落去啦，咁攞翻佢出嚟，就咁刮晒所有南瓜肉先。咁先將南瓜擺落去，
加翻少少南瓜水，再加啲椰奶，跟住就 blend， 之後再落多少少南瓜肉，然後落一半嘅薑粒，再 blend。blend 完之後，我哋就會倒翻佢出嚟先，因為要分兩次 blend 嘅，太多同埋所有南瓜倒晒落去咧會結得滯嘅，咁所以我哋要分兩轉 blend 嘅，然後將剩低嘅南瓜肉擺晒落去，薑粒，剩低嘅南瓜水，最後嘅椰奶，亦都可以再加翻頭先嘅南瓜蓉，加少少落去，然後再開機 blend。咁就可以噶啦，都係倒翻晒出嚟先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啱啱 blend 完出嚟嘅南瓜蓉湯啦，見到佢比較結身嘅。然後我哋有一個工序就係要過篩，等佢入邊可能有啲雜質佢未 blend 得到嘅，可以隔翻出嚟。因為如果你唔過篩咧，佢係冇咁順滑嘅。咁你其實過唔過都冇所謂，視乎翻你自己係咪想要好 creamy 好滑嘅口感。因為佢入邊咧有啲纖維，例如呢啲攪拌機係打唔到㗎。已經過咗第一次篩啦，其實已經係 smooth 㗎啦，都可以再過多一次密嘅篩嘅，咁我哋可以將入邊仲有剩餘嘅纖維夾埋出嚟，咁你就會變咗一個好 creamy 嘅南瓜湯㗎啦，係咪啊？再過一次比較密啲嘅篩，呢個咧就係隔咗第二次篩嘅南瓜湯啦，可以再俾大家睇一睇，我見到已經係好 smooth 冇乜渣㗎啦，跟住我哋會煲翻滾佢，然之後就可以 serve 㗎啦，到最後就將呢個南瓜蓉湯倒晒落去個煲度。開火煮翻滾佢，呢個時候我哋就會加鹽、黑胡椒去調味。都要小心，因為咧佢而家好結身嘅，滾嘅時候咧其實可能會比平時嗰個反應唔同㗎，咁會慢慢咁湧上嚟。要小心樣嘢就係煲底唔好俾佢燶，因為越結身嘅嘢越容易黐底啊。所以你時不時要刮一刮個底，確保佢唔會黐。而家都滾啦，開始，而家可以熄火啦。少少椰奶，畫個圈，灑少少葱，少少黑胡椒。呢個純素嘅南瓜湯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